好多人買白花膠嗰陣時咧，佢會問我㗎，佢話呢個係大島啊，定係小島啊，定係本港啊？有本港白花膠，本港白花膠係養殖嘅喎，好多依家市面上，但係養殖嘅白花膠咧唔會大㗎，佢有法令線㗎，呢兩條線啊。但係本港嗰啲法令線咧就係深色啲嘅喎。如果係野生嗰啲啊，佢嘅呢個法令線咧同嗰個花膠嘅本身嘅顏色係一樣，只不過你見到兩條線啫。海嘅就係一個大島一個小島啦，咁啊小島嗰啲啊多數嚟自新幾內亞嘅海域嗰度㗎，但係呢個大島咧就係印尼，新幾內亞隔離咧就係印尼嚟㗎。其實大家嘅水域一樣，但係有少少出入咧，就係嗰個肉質啊。我留意到呢個大島嗰條肉質咧係細膩啲㗎，咁啊呢個小島咧嘅肉質咧比較粗糙啲㗎。每隻白花膠都有出成孔，同埋佢有分公乸㗎，佢有法令線好明顯嘅嗰啲咧就係公嚟㗎。如果冇啲法令線嗰啲咧，就係多數都係乸嚟㗎。